中意食糯米糍嘅大人小朋友都一定要睇啊！呢個係我試過最好味嘅糯米糍啊，即叫即做，真係超級軟綿綿啊！今次呢，我就買咗4個味，佢有朱古力啦、開心果啦、芋泥同埋肉鬆花生，哇，隻都好大隻，好有份量啊！嗱，展開俾大家睇下每一款，真係哇冇偷工減料咯啲份量。首先試下呢個肉鬆花生先，第一啖咬落去感覺呢，肉鬆真係好香，口感好好啊！我好中意食一啲鹹嘢，所以真係非常好食。我嚟快啲試下呢個開心果啊！睇佢新鮮到呢啲糯米係一打開都黐翻埋啊！口感非常之好，佢同肉鬆嗰個其實差唔多，都係入邊有一粒粒好有嚼頭，好有開心果味啊！我到試呢個芋泥味啦，反而呢個芋泥味我就覺得冇乜口感，所以就普通一啲。好，最後啦，試埋呢一個榛子金沙味啊！我呢個榛子金沙味真係不得了，食落去真係好似成粒金沙，所以咧我個仔即刻走埋嚟話：哇，金沙我要試食啊！本身咧話試一啖，結果你知唔知？留去最尾嗰陣時話俾你哋聽搞乜嘢啦？睇下每樣試半隻已經超飽啦！我等緊佢整嘅時候呢，我仲買埋佢個雞仔餅，因為真係聞到佢好香啊！佢個雞仔餅呢，外脆內軟啊，非常之好食。另外仲有嗰個合桃酥，我上次買完都覺得係佢嘅招牌菜，大家都可以試下。好啦，我影完啦，最後嗰半嚿本身話留俾爸爸食嘅，結果俾呢位小朋友 KO。如果你都想試嘅話，記得喺深水埗 B2 出口直行5分鐘就到㗎啦。